早上过来阿姆克斯特大众超市里面找美食。幾錢盒啊？呢啲炸魚啊？呢個15蚊，三文魚嚟嘅。哦，三文魚嚟嘅。呢個就乾煎龍利魚啊，10蚊。真係多嘢食啊！你買咩食？紅色嘅佢賣15蚊，即係有個靚盒裝住咯。佢有攞嚟買嘅。呢個咩飯啊，師傅？這是什麼飯啊？排骨紅酒。哦，正。臘味。呢個有臘味啊？哦。賣幾多錢啊？誒，冇寫價錢嘅。哦，嗰度。4蚊半。OK。兩盒8蚊喎，兩盒係1蚊。你買一盒嚟嘗試下。就買呢個，買臘味，唔買紅酒啊。尋日就食咗臘腸就臘腸，食紅酒排骨啦。買2盒啊？唔好1盒嘅喎，邊食得晒啊？買1盒嘅。跟住就1蚊。攞最入邊嘅。呢個有呢個腸粉。啊？食唔得咁多啊？呢個炸豆腐。食唔得咁多。炸豆腐咧。炸到好靚，有炸矮瓜。嗰個係咩啊？炸蝦卷啊？啊？呢個咁又買多盒？唔好喎。都係買多盒，3蚊7毫半，7蚊爭好遠喎，梗係買多盒。但係佢同樣嘅，點心全部一樣係嘛？嗱，師傅，點心全部一樣價錢㗎係嘛？呢啲全部一樣價錢係嘛？即係2盒7蚊，你買2盒啊？即係唔係一樣都得？哦。哦，呢個啊？嗯。對，攞呢度。你買咩啊？買嗰啲咩都好。炸蝦卷都一樣啊？炸蝦卷？唔知啊，你中意食咩買咩啊？春卷啦，好嘛？是但啦，春卷唔愛。唔愛春卷。咁你嗌咩呢個？炸茄子乜都得啦，係嘛？一係軟嗰隻，有芝麻嗰隻。係啊。呢個咩嚟㗎？係啊，有蝦嗰啲咯。係啊，炸蝦。呢個冇過。一定冚佢㗎啦，因為佢驚佢唔脆啊嘛。夠啦？夠啦，太多啦，唔係夠啦。誒，呢度俾錢啊？邊度俾錢啊？呢度。嗰邊俾錢啊？邊度？呢度。
是7毛8。呢度出啊你臭啊！誒呢個咩嚟？哦花生油喎，做咩結晒嘅喂？瓊鬼晒啊花生油啊！點解會瓊啊？正式係油啊，冇理由啊豬油先瓊啊嘛。呢30蚊啊！呢個刀漂啊，又係瓊㗎。呢個好似係唔係馬來西亞就係香港嘅？誒喺北京邊度做嘅？中國做嘅喎。呢個咧？呢個係馬來西亞㗎係嘛？都漂嘅。刀漂係馬來西亞香港？哦，個黐字就我睇唔到。黐字啊！好，走。阿姆赫斯特的大众超市。好，我们去 Costco 买点东西。老人牌麦片7块4毛9，有4磅半这么多，非常值得买。里面装有52包。百香果饮品2瓶6块7毛9，价钱还可以哦。最近矿泉水充足，擦手纸也不缺货，都囤得满满的。这种咖啡妹在超市卖，小的就7块钱了，这是大瓶的。健康食品呢，牛菌菇，我不会煮这个。有机冰糖燕窝，无防腐剂，21块6毛98瓶。有头虾5块9毛9一磅，这种虾呢，拿来穿烫点酱油非常棒。五花肉3块6毛9一磅，幾大嚿。啲人帶翻去啊，食1個月嘅咯，差唔多。我們過來看看這種烤鴨，非常火。16. Oh, the fry over there. No. It's a half steak, right? $20. The $20 for the bag? Yes. Oh my god. For restaurant. Oh, for restaurant. Oh. Oh, you buy a lot. Yeah. What's very expensive? 很多做餐馆的来这里进货，一买就好几箱。半个鸭子19块6毛9。